當我去睇一啲官方嘅發言咧，發覺越嚟越都有個共通點，就好多個虛詞，好多個堆砌，冇乜新意嘅，有時反反覆覆即係幾年都不斷喺嗰堆嘅詞彙咧，令人都生厭。其實主要係我哋好似真係迴避咗啲實質問題，亦都冇一個咧好肯定、好有信心去解決問題嘅方案、策略同埋路線。於是我哋仍然係充斥住咧呢啲咁嘅虛詞堆砌。咁啊，講到明天嘅預算案，當然係好快我哋就知曉啦。仲有應該係啊廿零個鐘頭啊。今日嚟講新聞焦點都講緊放煙花，其實放煙花同呢個預算案其實冇乜關係嘅。佢只係提振經濟、吸引遊客其中一個噱頭而已啫，但已經成為咗咧。嗰、那個輿論嗰種焦點啦嚇，係啊，真係噱頭啫。你話每個月放，咁你最多都係放一晚啫嚇。咁咁燒咗就冇咗噶啦。咁但係真嘅有一個煙花疲勞症，你個個月都放真係冇特色嘅嚇。即係你點樣去吸引到人嚟咧？人哋覺得哦，原來啲例行公事嚟嘅，咁都唔係首選嚟嚇。啊，所以我哋要珍惜維港呢個美景。要善用佢，唔好濫用佢。香港而家好啲就濫用咗啦。其實預算案好重要，大家睇下面對當前呢個咁多不利因素，特別我睇到全世界輿論咧都係對香港好負面嘅，呢個就無可否認。你睇彭博好，你睇阿羅奇好等等，其實都對香港好多負面評價。我哋唔好一味係會將人家嘅一啲嘅睇法咧。就作為一種完全的敵意，嗱，即係睇見如果人哋咁睇我哋，啲就質疑人哋咁睇我哋，我係咪咁咧？嗱，我哋呢個做出嚟咧，我哋唔係咁嘅，嗱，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睇見特區政府應該努力嘅方向，因為中央政府要幫助香港去洗脱呢啲情況，但係你發覺咧？呢方面就冇咩令人驚喜啦。嗱，我哋又翻翻去啲現實問題啦。咁啊，家權咧，佢係現代嘅巡城馬，啊，好犀利嘅巡城馬，馬不停蹄咧，到處大街小巷去觀察民情咧。佢成日都觀察到一樣嘢咧，就是、香港嗰啲店鋪啊，即係無聲地起咗革命喎。係啊，真係無聲起革命啊！咁大家咧，我覺得到目前為止咧，有兩條街咧，大家行下咧，都係一個市道嘅寒暑表。一條係嘉年威老道，一條咧就係波斯富街，或者加埋咧後邊咧白沙道啊一帶，好多鋪位拉咗閘嘅，開咗閘嗰啲咧，你會好奇怪咧啊？點解咧？喂，嗰啲賣啊，即係唔係沙煲晚餐？其實都係嘅，買一啲好廉價嘅電器品，大陸或者香港品牌嘅，或者咧係買杯碗碟嘅嘢，或者咧較早前咧農曆年咧就賣呢個利是封嚇，嗱冇人再賣口罩噶啦，係口罩死得噶啦，一係就閂咗鋪。你見唔到咧？有啲咧以前咧，哇喐啲咧租幾層幾層嘅大品牌嘅鋪位。頭先新聞都有讀啦，真係有一啲嘅大鋪、大品牌走啊！嗱，佢哋好多時咧租一啲咁嘅鋪位咧，其實佢哋做唔到咁多生意嘅，係我哋當係一個招牌，但係飯不著，仲抌呢啲本錢出嚟，因為咧你明知可能將來個生意個零售生意少啊嘛，所以咧死啦，啲鋪頭賣租唔出。拆細佢咯，拆細佢買一橛。喂，佢租出係俾邊啲乜嘢啊？俾啲零食店。我譬如話俾大家聽嘅，我起初發現，喂有便利店開喺彌敦道嘅。喂，而家有好多兩餸飯開喺彌敦道嘅。嗱，廉價嘅快速非法店喺彌敦道都有好多間啊。仲有賣嗰啲咧，洗髮用品在以前咧喺佐敦北公園對面嗰啲環街裏面嘅啫嘛，哇都開咗出嚟外邊，仲有阿老總話齋嗰啲日常用品嗱，唔係日本城嗰啲，仲要 cheap 一啲，垃垃雜雜嗰啲雜貨咧，都喺彌敦道。如果你係遊客，你走嚟見到成條通渠大道咁多呢一類鋪頭嘅。你中唔中意啊？有一個觀念好重要咧，就咧
商圈文化。香港長期有兩大商圈，就是油尖旺一個，銅鑼灣一個。商圈一定有一個嘅即係龍頭重點，即係話有啲譬如銅鑼灣以前是幾間百貨公司，尖沙咀有呢個廣東道啦，同埋喺即係發覺咧有啲龍頭嘅商場重點，而帶旺咗周邊一啲嘅小店互相嘅配合，你所講嘅嘉年威道等等，一定啦，嗰啲就個商圈嘅新意。咁呢個係購物天堂嗰、那個。香港就政府冇規劃嘅，佢自然去衍生。你發覺而家兩大商圈咧越嚟越係平庸化。隨住大品牌啲國際零售大啲大牌子退出香港，你因為香港租金太貴，你一定有足夠嘅營業額先再咧有利可圖嘛。你發覺冇咗呢足夠營業額，於是大家褪出嚟咧，於是而家就面對一樣咧，就我哋要拆細。拆細就冇咗嗰個龍頭啊！一個商冇咗龍頭，冇咗種凝聚力，咁亦都咧，你拆細咗咧，亦都咧雜亂無章。於是咧，就將好多平庸化嘅商品賣零食、賣沙煲鷹鏘，我叫高級夜冷，係充斥住本來比較高檔呢個商圈啊，令到香港整個購物文化咧係平庸化咗啦嚇。嗱，拆細其實都唔係一個差嘅嘢嚟嘅。即以前咧，香港都係好多細鋪頭嘛，但係有特色嘅細鋪頭嚟嘅。就算你係賣藤籃啊，你睇上海街，全部細鋪都係賣啲好有特色嘅嘢啊。嗱，拆細係咪壞事？唔係，你問我喺佛羅倫斯、喺西班牙馬德里，好多橫街裏邊好多細鋪頭，好有特色嘅商品，大家咧。都話啦，我試過帶團，團友竟然喺一條咧短短二三百米嘅裏邊嘅窄街，嗰啲細鋪頭行咗兩三個鐘頭，玩換曬兩手嘅嘢，呢啲係特色咯。但係如果你叫人哋你行下彌敦道啊，行下上海街，行下咩啊？喂，點解全部都係嗰啲劣質？嗱，我真係講唔好意思，真係劣質貨。咁我做乜要嚟香港買啊？哇！你講歐洲啲城市真係冇，即係我都唔敢提啦。你睇見台灣好、南韓好、日本唔使講咧，嗰啲精品店，全國只此一家，別無分辨。文創家 DIY 嗱，啲特色小店喺香港唔可以生存噶。即係你叫人去創業，你點可以？你只能夠。勉勉強強屈起深水埗啲橫街，勉勉強強生存到租平啲。你叫喺油尖旺開呢啲鋪頭，被即係交三月租已經死咗啦。你根本唔可能有咁大生意額去吸化到嚇。你睇個嗱，你整個零售業係即係越走越式微。你整個購物天堂已經完全褪色啦。嗱，政府你預算案你會喺度講咩嘢咧？你會做到啲咩嘢咧？咁你又睇下謝優安然出嚟講下，佢知道個情況，不過佢有時都佢自己都係老闆嚟，老闆佢好高檔啦，你知係啲首飾金器嗰啲生意差好多嘅嗱，你睇見咧，大家有啲嘢都慾與還休啊，商界領袖立法議員你唔使講啦，你不能去期望，即係你嗱呢個情況咧，你真係要作為財政司司長或者整個財政司辦公室。你是要落區看的。剛才星島社評講到夏寶龍急嚟香港，其實不可以講是謠言。是啊，不可以講謠言，這個很現實。陰差大神微服出巡的嘛。你真的看到東西嘛。我記得有一次是內地官員，我講一次汪洋，汪洋你知道一個 很能幹官員，有去地方去謠言。地方官員他覺得準備好了啲廣告拿出來，今天你不要拿稿子，你這樣口頭報告好了。哑咗，即系你睇见嗱，呢啲就系睇个现状。咁我哋真系睇见咧，嗱，政府今日咧，你真系要真系要落去区，同啲基层同埋真正去观察，微服出巡。你即系你各方面嘅官员要咁睇先啦。你唔好成日走去攞本拍子簿去开去上堂得噶。即系你要生活，即系嗰个生活就系进入呢个民间去生活，喺生活当中去体验嗰个民情啊嘛。嗱，即系其实咧，政府咧系有所谓大佬团队嘅，黄元山，我真系怀疑咧，佢哋嘅团队咧，即系有冇咧
落區實地去看下，你不要一大隊人走下去，即是一大隊人走下去整色整水給你看而已、你真的不同的時段呢行下香港呢今非昔比、你才發現問題的癥結所在呢，你才可以設辦法對症下藥。我說設辦法，因為呢我覺得呢曾俊華呢即的網誌呢最近呢即雖然他是積極，我覺得個不足已經有少少，即都卑卑地嘅。啊！而家其實周圍好多悲觀的言論咧，有時都慾語還憂啦。你知嘅時候咧，啊，動不動你又唱衰香港，你製造中港矛盾，你唔支持香港啊，由自及興。嗱，你有時忠言係逆耳嘅，你時候你我哋香港而家係咁，你係成日都睇唔到真正嘅問題，而且咧不斷去加強嚟講整色整水，但嗰啲色水咧就唔係好實啊嘛，即係你色水嗱，你日日奔咗，而家提都冇人提啦，邊有咁提啊？係啊，你嗰啲落咗搭嗰啲啦，你而家就叫苦連天啊！唉，即係。我有個朋友，即係開食店嘅，做得幾好，咁啊有人啊，有當局有人咧就叫佢，喂，不如去廟街開個檔啊咁。咁原來咧，去廟街開個檔咧係充數啊，即係填落去嗰啲位嗰度，希望咧即係多啲咧有名嘅嘢咧就擺入去。哇！你唔係咁樣，你即係。人哋自動自覺走埋去就係啫，你可以填數，結果咧，即係我朋友啊，唔制啊，我哋即係無啦啦，仲要使不開支派個人走落去做。就講翻就嗱，夏寶龍香港咧，嗱今次行程好頻密啦，有啲行禮如儀咧，咩地區探訪啊，見外國外黨人士啊，見傳媒代表嗰啲咧，行禮如儀。其實有兩個會見好重要，一個就法律界講23条，一個咧就係香港。外國商會啊，其實兩樣都楞住23条嘅，係嚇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你話中央大員點會唔知道23条立法之後，香港會受到一定程度嘅衝擊？睇下衝擊有幾大。特別即係外國商會啦，但係琴日咧好特別喎。咁有幾個商會代表最後就一齊咧，同開埋超哥一齊亮相喎。係。但是那些商會都是不好意思啊，奧地利人啊，即係細眉細眼的商會嚟嘅。大商會咧，即係老實講，講多無謂，而且咧，由於個政治因素咧，令到咧，譬如美國商會啊呢一類咧，係唔敢直言嘅。你睇《環球時報》引述呢個60分鐘時事雜誌，嚇，連訪問。在美國在大陸開公司，不是大陸公司，是美國在大陸開公司。人哋，哎呀，你唔好問我啊，唔好講啊。即係講緊環視嗰個社評咧，我都話咧，段昌瑞揾一句説話，我跟住咧，剛才咧，我又再睇上網睇到阿伯恩斯成個訪問咧，其實咧嗰句冇用到喎。啊，嗰句即係美國唔希望咧。美國人不希望生活在一個中國人主導的世界嗱，呢個係睇到嗰個嘅矛盾，即係話咧，中美嘅角力，兩岸嘅關係嘅惡劣咧，嗱，都影響到香港成個嘅營商環境啊！特別咧，嗱，唔好睇少呢個啦，我同阿家權都暗示過好多次，而家香港整個中方好多人喺香港咧，其實過嚟講係做生意為主，而家係好多。都有呢個外交軍事背景人喺香港嘅嚇，係啊，咁咧亦都咧係有相當台灣經驗或者亞洲經驗嘅人咧，係喺香港嘅。咁個部署點解係咁樣樣咧？即係好明顯，呢個係地緣政治，同埋咧喺兩岸形勢上邊，地緣政治咧就係咧喺嗰個南部，唔單止係南海。甚至乎推遠到咧南太平洋嗰個嘅情況，以至到咧當然高唱入雲嘅台海個形勢嘅緊張咧。嗱，呢個咧其實係香港其中一個咧，我哋唔可以控制到一個環境嘅變化。香港能夠成為金融中心，即係過一個好特別嘅形勢，就係我哋個真係咧個地方係好穩定，我哋冇任何戰爭嘅風險
嗱，呢個先可能嘅四位咧，世界嘅金融中心。但呢個隨住中美嘅角力，兩岸關係嘅一種嘅即係逆轉啊，其實香港呢方面嗰種嘅穩定性，呢個唔係自己覺得香港好太平、好穩定，唔係你自己睇。出邊點睇香港咧？你其實係一個其實係好多變數同風險嘅城市，即係除咗廿三條立法之外咧，有個外圍因素咧，我哋都要掌握到嘅。咁呢啲嘢，港府官員能夠講咩咧？佢哋敢講咩？佢識講咩咧？係啊，唔講可能仲好啊！呢一百更多精彩節目等住大家，足本重温，聲音下載服務，年費1000蚊，請即訂購支持。